好，團友們啊，辛苦晒嚇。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大概係差唔多半個鐘啦，即係5個字左右半個鐘嘅車程翻酒店啊。好啦，咁咧翻到酒店同樣都係住呢個喜來登嘅。咁因為會連續住2晚我 check 過啦，我哋冇15樓嘅，放心但係咧大家都係check 咁咧就睇下個熱水有冇問題嘅。同埋咧，我已經係叫酒店咧每間房間咧係擺一架電風扇啦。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咧，同我哋講，我叫佢擺多一架，擺2架，因為2張床啊嘛，你一架我一架咁樣，係咪？你一架我一架，香港電話風扇瞓覺啊？咁咪唔係攬住個風扇瞓覺，攬住個 honey 瞓覺啊！咁所以就2架風扇咁樣即係。係啦，唔使爭，冇錯啦，咁樣就 check 啦咁樣嘅。咁同埋咧就一陣間去到酒店咧都會收大家嘅證件啊，咁咧就到時候嘅話咧幫大家 check in 咁除此之外嘅話咧，咁咧都會有個好消息嘅，係咩好消息啊？咩驚喜啊？回水啊，開唔開心啊？唔開心啊？唔需要回啊冇反應嘅平時一講到回水哇！唔係人人有，係啦。你夠資格先。係啊。冇錢去歐力買嘢啊！夠資格。係啦，咁咧就到時候咧係即係咧係符合條件嘅團友就會係有300蚊嘅。咁係咩情況會符合條件咧？你到時你問我哋會話你知啦咁咧就今次冇得退嗰300蚊嘅話咧唔緊要嘅。咁你遲啲嘅話咧，你到你嗰個一定嘅呢個資格之後，即係一定嘅年資之後咧，咁咧都會有嘅咁樣就因為你係啦，退咗呢個300蚊之後咧，可以去 Outlet 去 shopping， 或者聽日咧我哋喺不夜城咧，你可以用嚟換唐裝或者咧shopping 都得嘅，係人民幣咁到時咧就簽翻個名簽翻個名咁我哋聽日嘅話咧就 set 個 morning call 7點半早餐咧都係響翻我哋1樓即係大堂嗰間餐廳7點鐘開始有得食因為聽日係禮拜六聽日禮拜六咧，佢係7點鐘先開始有早餐食嘅。我哋9點鐘出發7點半 morning call， 9點出發。咁聽日咧就都幾多戶外嘅喎咁咧就嗰個天氣預報，我睇下天氣預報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好似漢中咁樣噶啦呢個天氣預報咁咧就最高嘅話咧都係去到21度10至21度佢嗰個天氣預報係就10至21度多雲咁咧就聽晚我哋有個夜遊就係戶外嘅。其實咧大部分呢個景點都係即係聽日嘅話一日都係戶外噶啦。兵馬俑得個展館係室內嘅啫，其他嗰啲嘅話咧係要行戶外嘅。咁咧就去賞櫻花又戶外嘅，睇櫻花。去個慈恩寺遺址公園大雁塔嗰邊咧又戶外嘅，夜遊又戶外嘅咁咧就冇乜樓梯級嘅，大家放心今朝早龍頭山嗰個樓梯級嘅話咧係咪都夠晒皮啦？聽日就基本上係平路為主都有一啲咯，兵馬俑咁樣響1號坑咁樣有幾級咯行落去咁你覺得你需要行山杖咧係幫即係咧係保護翻你嘅膝頭哥，你都可以帶埋嘅。就1號坑有少少兵馬俑嘅1號坑行落去咁樣有大概係10零20級到啦20-30級咁樣啦咁咧就行路都比較多嘅咁咧就最高去到21度咁聽日嘅話咧就繼續聽日行路都幾多下嘅個兵馬俑加埋都行2個幾鐘。加埋晚黑又要行夜街要上櫻花。上櫻花嗰度都有啲樓梯級我哋要行上去上櫻花嗰度咧，都有幾10級樓梯級嘅。咁到期時嘅話咧，係啦，大家需要行山杖嘅話咧就攞埋啦我哋聽日咧都係用翻呢架旅遊巴嘅大家可能即係你
離開咗西安2日唔記得啦嚇，我哋用翻呢個胡師傅姓胡嘅古源胡胡師傅嘅呢個旅遊巴咁樣聽日都用翻呢個，咁就繼續第4天嘅行程咯喎，就9點鐘出發啦嚇，